终于都讲到咧，就系呢一周嘅啲西甲嘅赛后评。呢条片咧会连续讲巴塞同埋皇马嘅，记得咧就系唔好行开咯。嗱，嚟到呢一度咧，先讲系巴塞嘅西甲赛后评。嗱，今日咧一见到巴塞正选阵容咧，我第一个反应就系、是，咦？是不是可以俾下呢个艾南拿打下正选试下呢？嗱，事关呢，你会睇到今日嘅三个中场中嘅类型其实就係好类似嘅。普斯基斯啦、拉杰迪、迪庄都係倾向派牌型啦。咁唔算係好进攻型嘅啫。咁但艾南拿呢就比较进攻型，可能会成为 X-Factor。咁今日嚟讲呢，对手只不过係升班马马略卡啦。咁巴塞佢哋自己仲要係主场出击啦。咁其实係可以试下艾兰拿打下正选啦。咁但係可惜啦，佢状态成为疑问嘅。咁所以呢，我都係建议嘅啫，唔係话一定要佢打正选。咁况且啦，71分钟嘅时候艾兰拿都有机会出嚟踢下啦。亦都有参与第五个入球嘅组织啦。咁所以今日有俾佢打下呢都算 OK 嘅。咁不过呢，我始终都有啲唔明白嘅地方囉。咁就係既然今日美斯一开波都係鍾意呢留喺右边嘅位置㗎啦。咁即係咪可以试下一开波头十分钟嘅时候迪庄 underlap 插入 half space 嗰度去破密集呢？而美斯其实都係希望將个波咁样交落去 half space 嗰度㗎波。咁点不知呢，最懂得玩 underlap 插入右边嘅迪庄呢，竟然係被安排喺偏左嘅位置，而唔係偏右嘅位置。喺呢个唔習慣交 underlap 直线嘅基伊沙文身边，喺美斯身边嗰个右边嘅中场位置呢，反而安排咗拉杰迪去踢嘅。拉杰迪今时今日嘅速度当然就係慢过迪庄， underlap 插入嘅能力当然就係冇迪庄咁好，所以嗰个位呢就冇乜点样插入到啦。亦即係话呢，盘古人内华为迪啲嘢呢始终都係有少少奇怪嘅。嗱，好在呢马略卡六分钟进攻角球嘅时候搞到自己呢有前冇后。咁就係善于打呢个反击基沙文，可以呢轻松打个反击打开纪录啦。咁嗰下呢马略卡都算係送大礼啦、啊、即係竟然呢顶头锤解围顶空气啦，就俾呢个巴塞咁早能够呢就轻松去打开纪录喎，解决到问题。咁不过呢，今次都要称赞返呢就达斯日根嘅呢个呢好准确嘅长传波。嗱，十分钟之后呢，美斯经已长期留返喺中间嘅位置呢，所以就冇右边嘅进攻点啦。咁后上嘅沙治罗伯图突破力当然就唔算强。咁所以佢曾经呢能够接应美斯主角嘅传送成功呢，喺上半场进入禁区底线地波传中产生苏亚雷斯嘅中柱波呢，同埋第五球波都係靠呢个沙治罗伯图插入禁区交俾苏亚雷斯做支点協助美斯大演帽子戏法呢，就反映咗马略卡嘅防守能力都系好差下㗎啦。好多时都系唔理插入嘅罗伯图嘅，咁啊罗伯图以往其实就唔系话好轻松嘅啫嘛，咁样做，但系今日就好轻松可以插到入去，亦即系话咧，再次反映对方咧系唔跟佢咧，唔理佢咧，咁啊先至咧就可以今日咧有咁多嘅成功机会，个成功机会咧系比以往咁多场都系多好多。其实呢本来左边呢巴塞都是有突破力的，咁但是基沙文呢就好少插入。呢、这个费普嘅技术，即是左后卫啊，费普嘅技术呢麻麻地嘅啫，亦都仲未夹到熟。所以第二个呢入球嚟讲都是要靠美斯单天保至尊啦，禁区顶嘅远射。咁又系真系好轻松嘅，得人惊嘅，一攞一转身一射死角打机咁样，好似好简单，要零瑕疵嘅。40分钟又嚟一球啦，例牌照旧嘅啫。嗱，一场赛事里边咧，能够单天保至尊两镬屈机屈到咁样样咧，再加上对方防守又真系几差下咧，咁所以巴塞今日都真系几轻松下噶。咁当然啦，系轻松过对多蒙特嗰场添噶啦。嗱，冇计，马略卡的确系升班马啫嘛。嗱，马略卡落后咗之后，谂住进攻咧，当然仲快容易死啦，咁啊容易再出现咧就系巴塞嘅反击。咁大家都会记得苏亚雷斯差一分钟咧，就系过咗守门员嗰下噶啦。咁啊，只可惜咧就苏亚雷斯今时今日就唔系好够咧，就系二次爆炸力啦，丧失咗呢个咧就射门空门嘅机会啦。咁不过咧，苏亚雷斯今日咧都能够入波啦。去到42分钟咧，对方嘅防守差到咧就系俾巴塞喺中路嗰度差入去。嗱，以往喺中路差咧又系好难噶嘛，但系今日又系做得到嘅。咁仲系够时间俾苏亚雷斯用后脚入波添。嗱，背住龙门用后脚入波咧，一定就系需要对方嘅防守咧就系漏晒啲位先至得噶啦。啊，竟然就系冇封到咧，就系对住背，即系背住龙门对住嘅后脚嗰个位嘅苏亚雷斯嗰个位。咁呢个呢就係喺西甲对上一次呢用后脚入波人呢，咁我记得呢就係呢个斯朗拿度嘅。
咁就係皇馬作客嘅時候嘅賽事，咁就一個角球鴨仔波當中咧，就斯朗拿度打個後踭咧就入波嘅。咁斯洛流嗰下咧就是、接近禁區頂嘅位置用後腳入波，咁所以咧就係、是、比蘇亞雷斯呢一個入球嚟講咧係更加遠嘅嚇。蘇亞雷斯呢個咧就係、是、幾接近小禁區去呢個後腳嘅。斯朗嗰下咧就係、是、好接近禁區頂嘅位置。咁斯朗嗰下咧就係、是、力嘅表現啦。咁而且咧斯朗就冇乜選擇之下咧要用後腳嘅啫。咁但係蘇亞雷斯呢一球咧就係、是、醒目表現喎。其實咧蘇亞雷斯有好多選擇啊嘛，佢可以做個支點啊、回後啊、橫傳啊、攞住個波先啊嘛。但係佢就選擇突然之間咧就最出其不意嗰下嘅後腳，亦都係俾佢揀啱咗做到入到波。咁所以蘇亞雷斯呢一球波咧係機靈過斯朗嗰一球噶。咁雖然啦，今日咧就係巴塞都係失咗兩球波啦。咁但係其實咧，第一球波咧就係唔夠運氣嘅啫。就算係對方咧就係就算對方係踢得唔錯啦，組織得唔錯啦。咁但係啦，其實個射門都要射中呢個係朗格勒啦，咁樣先至可以改變方向，笠死特斯特根。咁只不過咧就第二個入波嚟講咧係有啲犯錯啦，就特斯特根咧判斷傳中球判斷得唔好啦。咁其實當時領先到4-1啦，咁後防線有啲鬆散係真嘅。咁至於咧，今日咧就係面對住巴塞嘅日本球員啊，皇家馬德里嘅借將啊，久保健英咧技巧啊，真係見到好好噶啦。咁但係咧，可惜喎，今日佢就唔啱踢嘅，今日需要打反擊啦。咁佢嘅對抗性咧，又真係未至於可以做到超級連結人啦，好多時唔夠撞啦。咁佢比較咧就係似面對密集嗰啲半主角嘅。風格有啲似咧就係沙基尼，咁不過當然啦，佢最後一傳嘅火候都唔係話好夠嘅。至於啦，就係皇家馬德里嘅係西甲賽後評啦。其實皇馬今次咧都輕鬆喎，主場對住包艇嘅呢一個咧愛斯賓奴，咁所以咧係有空間俾曬斯丹嘗試用新嘅進攻組合，新嘅進攻咧就係呢個咧就係結架構啦。咁啊用曬係兩個嘅巴西年青球員雲尼斯奧斯左邊，就係魯迪高右手邊，再加一個咧就係經驗老道嘅賓斯馬，以老帶嫩啦。呢一個咧係好消息喎，因為有兩隻快翼拉邊咧，總好過天然老鼠拉龜4-3-1-2兩個進攻點後邊有個伊斯高咁嘅結構。雖然合作性今日嚟講咧就仲係有待提升嘅，打開紀錄嘅入波都係靠一個角球嘅係混亂狀態。咁但係起碼啦，今日係兩邊贏咗活力度、速度同埋個人能力，令到對方嘅防守球員都算辛苦啦。而第二個好消息咧，就係皇馬嘅巴謙啊，終於都復出啦。今日去到比賽嘅最後都有得踢嘅。咁雖然咧都見到咧係嗰個狀態好差噶啦，因為好耐冇踢啦。咁但係咧，都起碼咧係叫做夏薩特受傷之後咧，多翻個進攻點揀下。今日冇咗夏薩特嘅創造力，當然咧喺主場嗰度咧，都唔能夠話大炒呢個包艇嘅愛斯賓奴咧，只能夠入到兩球咧，就係、是、最主要咧就係、是、夏薩特缺陣啦，欠缺創造力啦。咁依家咧，我最希望嘅咧就係、是、左邊嘅雲尼斯奧斯咧，可以多啲第一時間嘅連結啊，多啲第二時間連結，多啲合作性啊。雖然咧佢今日都真係好多時可以成功突破到自己闖關屈曬機，咁但係你有陣時都仲係見得到咧，佢攞住個波咧就係、是、拖慢緊個連結嘅節奏，減少破密集嘅能力嘅。咁所以佢嘅問題依然喺選擇上邊有，其實呢樣嘢我講過好耐嘅。咁不過咧，我仲想講一樣嘢，今日身體到嘅，就佢總係想表演喎，佢嘅心態總係諗住表演啊。咁咧就好似51分鐘咧，佢特登用後腳攞波啦，其實就係表演嚟嘅。睇咧就幾好睇嘅，咁但係其實你睇真啲咧，佢攞得唔靚嘅喎，佢攞咗喺後邊嗰度咧，係浪費咗自己推進嘅時間嘅噃嚇，變咗人哋容易啲防守添嘅噃。咁所以咧，今日皇馬啦，拉開紀錄嘅第二球波比較有合作性咧，係因為整個進攻嘅組織當中都係冇同雲尼斯奧斯有關係，咁樣先至能夠組織到入球，即係靚嘅組織添。咁就係呢個咧，賓斯馬喺右邊做個支點啦，咁就揾到後上插入嘅合作性高啲嘅後生仔華維迪，華維迪 underlap 再地波傳中，賓斯馬搞掂。咁所以啦，雲尼斯奧斯都要檢討下自己點解今日咧佢都做到好多左手邊嘅突破，咁但係嚟講咧就冇產生過入球，喺佢嗰邊咧完全產生唔到入球，佢助攻唔到，入唔到波添。咁最主要嘅原因咧都係佢扭到連啲隊友都唔係好知道幾時交波啦，合作唔到啦。
嗱，斯丹一向都是一个可以帮到一啲好高天分但系欠缺合作性嘅球员去开窍嘅。嗱，伊斯高就一个例子啦。咁只要斯丹咧仲未放弃呢个人咧，咁都表示住呢个人咧仲系有机会开窍嘅。咁所以暂时嚟讲咧，就剩得翻巴尔一个系冇晒希望嘅啫，其他嘅皇马球员都仲系有机会有希望。咁甚至乎咧，斯丹一直都希望买嘅普巴咧，斯丹都认为仲有希望嘅噃。咁至於啦，愛斯賓奴啦，咁啊今日嘅呢個咧中國嘅前鋒球員武磊又點樣樣咧？嗱，武磊今日就冇啖好食，不過正常啦，因為佢咧今日就係對住個個都好硬淨嘅皇馬後防球員，咁當然就係唔啱佢踢啦。佢即係佢一個係身形就唔算大啊，速度唔算快咧，佢好難打嘅，除非即係有敏大人咁犀利啦，即係呢個孫興敏咁犀利啦。咁但係當然咧，武磊嗰種嘅類型又唔同嘅。嗱，嚟到呢度咧，大家做啲唔同嘅嘢喎，除咗聽嘢之外，仲要 click 嘢、撳嘢、播嘢喎，就係 click 廣告、撳廣告、彈廣告視窗出嚟播曬有聲廣告片佢，咁嘅話咧，先至可以有翻啲咧，就係幫到小弟嘅收入，多謝曬。呢一個咧就係訂閱撳鐘仔啦，方便接收新片通知同埋同25蚊嘅方法做頻道專屬會員，再次感激。手機片嘅下低有廣告字眼嘅位置，記得要撳落彈啲廣告視窗出嚟。電腦咧記得要熄嗰檔廣告程式，佢發現翻電腦片嘅裏邊有 banner 廣告片，右邊有扎廣告。記得啦，要撳落彈啲廣告視窗出嚟，咁至幫到手。而無論手機又好咧，電腦都好咧 ，YouTube 咧都會時不時咧片嘅任何位置插入廣告片咧。咁大家除咗播曬廣告片之外咧，仲可以喺條廣告片嘅裏邊啊，揾埋廣告 link，click 埋落去。例如電腦嘅話，廣告 link 會喺條廣告片嘅左下角啦。而手機嘅話咧，廣告 link 會喺條廣告片右上角。咁我哋咧就係、希望陣間阿仙奴條片再見，或者咧就係聽日再見，拜拜。